Hello，大家好，我哋今日要分享嘅專題研習題目係日軍侵佔香港時香港人嘅衣食住行。咁大家有冇諗過喺日軍3年零8個月嘅時間，我哋究竟着咩、食咩、住喺邊同埋做乜嘢呢？戰爭導致航運中斷，紡織品嘅供應銳減，棉布、羊毛等主要衣料稀缺，市民要憑配給證購買限量嘅布料，許多家庭將舊衣反覆改製、補丁續穿，甚至用麻袋、窗簾布等改造成為衣物。衣衫襤褸都好常見，兒童衣物新3年舊3年，縫縫補補又3年，所以大多數人嘅衣服都係好破舊嘅。日軍侵華時期，好多工廠都停擺，跟住導致二手衣物成為市民獲得衣服嘅來源。跟住係咯，呢件就係二手衣物嘅範例啦。嗱，大家可以睇下。OK，我轉咗先。跟住咧嗰陣時就好多房屋都俾日軍侵佔，作為軍事嘅嗰啲佔據嗰啲地方啦。跟住所以就好多人都係住喺一啲鐵皮屋啊、紙皮，跟住露宿街頭。所以就好多人都係住喺一啲鐵皮屋啊、紙皮，跟住露宿街頭。跟住呢個就係露宿街頭嘅呢個。佢哋摧毀咗位於九龍城嘅九龍寨城同埋宋皇臺，以及鄰近包括蒲崗村嘅20幾條鄉村亦被拆毀。當中大磡村、全村連朱市、中市被夷為平地，於日本無條件投降後復原。由於全村被毀，朱市未能夠喺原址重建家園，而在日戰時期，有很多人沒有一個安全嘅居所，有好多人只能住在街邊臨時起嘅避難所，甚至有7000幾名戰俘，包括英軍及市民，被囚禁於位於深水埗赤柱嘅戰俘營，戰俘備受飢餓病患之苦。呢個紙皮哎呀，好凍啊！我要瞓覺啦。哎呀，早唞。由於物資短缺、通貨膨脹以及日軍嘅嚴格管制，香港居民面臨嚴重嘅糧食危機。日軍侵佔香港時期，香港人嘅食物獲取方法分別為定額配給啦，即係每個人每日都可以買6兩4嘅白米，但係每人都一定要俾嗰張配給許可證先可以換到啦。第二就係黑市交易，為咗彌補糧食嘅不足，好多市民會透過黑市購買高價嘅食品，就算有幾咁危險都好，因為佢哋點都要食飯啦。咁第三就係自力更生，或者揾替代食物。市民會喺郊區山邊或者屋頂種植薯類、蔬菜等等易生長嘅農作物，並且採集野果、野菜以作充飢。買味飯啦，買味飯啦！我嘢食，我嘢食，哇！我要食，我要食啦！啊！3000蚊啊！3000蚊啊！3000蚊啊！送面。喺日戰時期，香港好多嗰啲交通工具都被戰火摧毀啊！日軍咧就將全部香港嘅巴士啦、的士同埋貨車咧都去充公，導致香港人嘅出行方式咧受到限制。咁香港人咧都係主要以下嗰啲方式咧就係出行嘅，就係步行啊、踩單車啊，仲有嗰啲少量嗰啲公共交通工具，例如的士、巴士同埋船。咁人力車就係由人力拉動嘅獨輪或者雙輪嘅馬車，只可以容納1至2個人。咁由於交通工具受到限制啦，嗰啲靈活嘅人力車就受到市民嘅喜愛。人力車嘅費用亦都相對咧較低嘅，適合各種經濟水平嘅人咯。日
日軍侵華時期，香港人大多數嘅出行方式都係靠人力車同埋步行。今日我哋會演示一個人力車。喂。就我哋係車，跟住佢哋行。哇！OK，人力車。